Hello， 大家好啊，袁老師姐姐，今集咧就講錢追人。咁錢追人咧，首先咧就一定要知道自己有冇運行，咁你先可以啲錢先會追你噶嘛。因為啲錢咧，財神係好市儈嘅，佢一定會追啲有運行嘅人。咁好啦，啲人就同我講啦，我又唔識算，咪唔識睇數，我點知自己有冇運行咧？或者點唔知嗰個人有冇運行咧？咁樣咁好啦，咁其實咧以我嘅經驗咧，分咗4類人，叫蠢、懵、鈍、柒。咁呢4類人咧，就大家睇下咧，如果你識咗佢咧，一個係蠢嘅人。佢唔懵唔鈍咧，咁佢都有運行，因為佢都係一樣嘅啫。因為蠢蠢鈍鈍都會做大官。好啦，如果嗰人係蠢係懵，但佢唔鈍咧，你都有一線生機，你都有運行。如果嗰人蠢懵鈍齊晒咧，咁已經開始咧就冇乜運行啦。咁其實蠢係可以咧係改善嘅。咁因為如果你蠢咧，你見得多嘢咧，你唔好怕事，你睇得多人哋嘅眉頭眼額咧，你都會變精叻啲噶啦。咁但係而家咧，現實人咧就有一個咧就係死症嘅，咁嗰個人咧就叫柒。咁柒嘅人咧，你見到佢個樣咧，好似好精叻嘅，好多嘢都好識做，好醒目嘅。你會聽到佢會同你講一句，就係話啊，我個人咧其實乜嘢都好叻。咁有啲人都係咁講，乜嘢都識㗎，乜嘢都做嘅，但係爭一個機會冇乜運啫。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合作啊，或者投資啊咁樣？嗱，呢一樣嘢咧。你就已經要睇下嗰個人究竟係幾多歲啦。如果嗰個人係10幾20歲初出茅廬咧，我覺得你都可以做一個投資嘅，因為有啲股票咧就係仙股咧，你都可以一個大嘅投資嚟嘅，即係可能會變好多蚊嘅。咁但係如果嗰個人係30幾40幾歲咧，佢已經仲同你講呢樣嘢，或者50幾咧，我諗你咧，如果你有多餘錢，可以玩下；如果冇咧，我相信你都唔需要玩㗎啦。因為如果你40幾50歲咧，你都係等一個機會。如果你咁叻咧，咁多年先得一個機會咧，等一個機會咧，我相信咧你就不如唔好等啦，應該係有100個機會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呢一樣嘢咧，佢就會累死好多街坊嘅，咁亦都累死好多人㗎。因為咧，佢會累死佢啲屋企人啦。喂，點樣去投資？點樣做嘢？以為自己好醒啊！咁其實本身佢就係唔知道自己個運去到邊，亦都唔知自己個實力去到邊，就一味就以為自己咧係好醒嘅。咁所以呢個咧都係叫柒。嗱，呢樣嘢咧就係一個大嘅陷阱。咁所以大家知咧咩叫有運行同埋冇運行嘅人。咁其實咧蠢懵鈍柒咧，咁其實都可以咧，大家咧就可以喺日常生活度鍛鍊咧，就會咧撇甩咗呢個咧，仍然都會有運行嘅。咁啊，所以下次咧我就會同大家講咧點樣可以錢追人啦。咁個風水係點啦，同埋你嘅人嘅佈局係點啦。咁好啦，下集見。